亦反響，昂首拒萬尋，吶喊聲響透，盼自由歸於這裏。何以這恐懼抹不走？何以為信念從沒退後？何解血在流，但邁進聲響透，見自由光輝香港。在晚星隨落午夜，迷霧裏最遠處誰來報？角色我自由來齊集這裏，我全力抗拒，勇氣智慧也永不變。黎明來到，要光復這香港，無能兒女為正義時代革命，祈求民主與自由，萬世都不朽，我願榮光歸香港。係啦，歡迎各位網友收看何良某頻道同埋員工語頻道嘅聯合廣播。嗱，呢一節談天說地同大家繼續跟進西亞局勢，即係伊朗而家面對住美國、以色列，可以話大軍壓境，唔止壓境啊，已經係飛機如入，即係自己美國嘅後花園，以色列嘅前院係自由飛翔，因為伊朗嘅空軍、海軍，以至到佢哋嘅防空嘅系統都已經係叫做俾美國、以色列全面控制晒。咁啊，剩翻啲地面部隊啦、革命衛隊啦、有啲民兵啊、巴斯基民兵，以至到係伊朗嘅外國僱傭兵，都仲係繼續負隅頑抗。現在選緊一啲繼承已被襲擊死亡嘅哈梅內伊精神領袖嘅人選。咁啲記者問到呢單嘢咧，歐瑪特朗普話唔得，哈梅內伊嘅仔，如果佢上去咪做翻哈梅內伊，我哋就係要除咗佢。而家佢又再揾佢仔上去，又搞翻呢樣東西，唔通我哋5年之後又嚟伊朗，又嚟同佢哋再玩多次啊？你估煮飯加加，即係我加落去嘅煮飯加加。咁啊，一定要鏟咗神權政權。咁又話，今次我要話事啊，我要有份選啊！唔係伊朗叫邊啲人繼位，如果唔係咧，我哋真係手尾長。咁講到咁白，會唔會俾人覺得，特朗普你而家選美啊，要你我份做評判，要你選啊，咁係人哋嘅國家嘅邊個話事你係可以代替伊朗人民去做啊？會唔會俾人感覺到好似，都好似好霸道咁咧？嗱，而家呢班人咧，而家嘅政府裏邊咧，係完全唔代表人民嘅。呢個要搞清楚先。而家係呢個叫做什葉派嘅政府咧，同埋嗰啲所謂政權，伊斯蘭政權咧，唔代表人民嘅。所以即係你攞翻呢件嘢擺喺中國嚟講咧，即係佢咧佢而家變咗咧，殺晒成班政治局常委、軍委所有陸軍、海軍、空軍乜軍嘅總司令全部殺晒，跟住咧就連政治局委員都殺晒，一輪全部炸晒。咁你話剩翻啲人咧根本就唔代表中國嘅，唔代表咗中國。實際呢件事係咩問題咧？佢太成功啦，成功到咩程度咧？你殺晒之後咧，佢嗰個成個政府空咗啊！而家你睇到嗰啲街邊嗰啲係一個個小卒自己喺度反抗嘅，係冇人落 order 嘅，冇人落命令嘅。可以落命令嘅人都已經不存在啦，可以同佢傾投降嘅人又不存在喎。佢都自己講咗，我揾個人講投降，佢又走咗，佢又俾以色列炸死咗，冇人投降啊！而家即係根本就係一個無政府狀態，大家要睇明白呢樣嘢。而家唔知點搞，佢都唔知點搞啊！佢都唔知點搞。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
而家為佢有咁地下點解唔翻工噶啦？而家因為翻工咧就驚俾你炸，冇人嗱，警局冇人翻工，軍隊又係冇人翻工，跟住咧冇人敢開會，開會係咪想死啊？一開會佢知道你開會就炸死你噶啦，咁變咗咧，實際而家成個國家就停頓喺度。咁佢咧都唔係美國同埋以色列唔係冇嘢做喎，佢哋而家知道咧有咗制空權啦，需要控制晒空中咧，咁佢哋咧揾啲大型嘅 B-52再捉嗰啲炸彈以前係用導彈喎，而家用炸彈炸佢，一路炸所有有可能擺嗰啲武器嘅地方，無人機又好，軍火又好，導彈又好，一定要炸清為止。咁呢個根本就係冇抵抗嘅，空中又冇抵抗，地下又冇抵抗，所以根本就冇人願意開會，冇人願意翻工去親一聚咧，佢就炸死你啦。而家實際係一個咁嘅情形，所以我哋唔好成日都以為佢會點解佢組織呢個人選出嚟選出嚟佢根本做唔掂，呢個仔選出嚟根本又唔掂。而家嗱，我琴日都講咗。阿 Trump 同埋以色列唔會容許一個同呢個宗教有關係嘅人上場。你喺政府嗰度，亦更加唔會容許一個講過話要消滅美國、消滅以色列嘅人嚟當政。呢個就係規矩。咁而家阿 Trump 嘅意思咧，嗱，我話晒事，阿 Trump 話我話晒事，實際係乜嘢？即係無條件投降咧。我講咗好多次咁即係我話晒事，咪即係無條件投降。實際呢個咧同委內瑞拉係一個翻版嚟嘅，只不過咧呢度而家最慘咧，嗰班人冇咗喎。你嗰邊咧淨係捉咗個馬杜羅啫喎，同埋佢老婆啫喎，成個內閣、成個政府、成個國會全部喺度喎，冇嘢變到喎。只不過佢而家聽阿 Trump 話呢邊空咗啊。咁呢個唔係話呢班人反抗冇完全冇resistance，即係話冇完全冇抵抗。等所以阿 Trump 而家都唔知點做個問題就喺嗰度啦。有人打電話俾佢，好多人佢話白宮收到好多電話，啲人咧話你唔好嚟炸我投降即係願意佢好多有啲被乜留翻喺度嘅人，佢話嚟投降。咁跟住咧，而家咧就佢就開始俾啲武器。俾啲Kurds 庫爾德嗰啲叫做咩庫爾德族，庫爾德族嗰啲庫爾德族咧就入到嚟咧，就揾人打咯喎，揾嗰啲革命護衛隊揾佢哋大家嚟砌，嗰班友都冇幾多人剩翻走到七七八八，揾唔到人根本。而家個情況就係咁樣，所以唔係我哋想象一個政府仲存在根本不存在。咁樣死咗咁多人，死嗰啲人全部都係政府裏邊嘅頭嚟噶嘛，其他啲人唔敢出現出現真係想死，你明唔明太勁啦！即係以色列嗰種呢種咁嘅殺人方法太勁啦，冇人敢出，咁咪匿埋喺屋企咯，或者直情走人離開國家，冇人敢留喺度或者冇咗條命所以冇嘢發生而家。咁美國咧就炸埋有嘢發生，而家啲周圍發射嗰啲導彈伊朗發射出嚟，而家美國同以色列就等緊佢射一粒就即刻即係幾分鐘就已經 check 到個位置啦。check 到個位置，用紅外線 check 到位置。嗰啲冇中央指揮嘅，嗰啲係事前散仔事前佢哋有啲預先俾定佢嘅計劃，就有咩事咧你就按照呢個計劃嚟做啦。咁嗰班友咧喺度攞預先個計劃咧喺度做譬如阿山伯章嗰邊全部喺度一路喺度發，一路發到去塞浦路斯一路打到塞浦路斯，跟住呢幾日咧就去土耳其，一路去到根本就呢啲無人控制嘅。佢哋咧原本攞多啲，佢想點樣？原本嘅計劃咧，我就點火點到火越點越大咧，你班人咧就會去美國。話哎呀唔好打啦，佢原本就佢個想像咁錯到不得了啦！呢啲係全部專制政府，佢個想像咧，你唔可以懷疑佢㗎。我想像肯定啱嘅，你一定要按照我做咁樣做。咁佢諗住咧呢啲咁樣，佢周圍咁搗亂即係搞亂晒咧，就人哋嗰啲人咧就會俾壓力俾美國，要求美國停戰。
咁根本冇件嘢發生，呢啲係想像力嚟嘅。反而嗰班俾佢炸嗰啲地方咧，個個而家團結起嚟，同以色列同埋美國一齊嚟對付呢個伊朗。咁呢個係事實，但你點樣對付都唔知點樣對付，唔知對付邊個？你睇睇嗰個40幾人跟住80人，唔係講玩嘅，呢啲全部係當權派嚟嘅。有幾多啫？一個國家有幾多權當權？咁冇噶啦，其他嗰啲剩翻嗰啲冇得剩噶啦。咁其他佢真係唔敢嘅喎，所有警局啊，佢話警局又好，軍隊嗰啲基地啊，冇人出現啊，唔敢出現，梗係嚟炸㗎啦。你話以色列你叫尤其是警局啊，殺咗咁多人，咁嗰啲人民嚟復仇嘅喎，好大件事嘅，都冇人敢，成個政府變咗係煙消雲散啊！唔係淨係冇，就係冇政府狀態，係煙消雲散，因為冇人敢出現啊！呢個情況好特別嘅，好特別嘅，未見過啲咁嘅嘢嘅。咁點辦咧？咁美國又希望唔佢係而家唔係有一個而家咁，唔係而家嗰個戰爭部長咧，美國戰爭部長Hershon咧就話俾佢聽，叫啲人民唔好出嚟住。佢話再危險啦，我哋仲炸緊，所以啲人民未出嚟嘅，佢直情係正式通知啲人民唔好出嚟住。咁等佢炸完先，睇落咧炸多一個禮拜最多炸晒㗎啦。佢話嗰啲擺武器、擺嗰啲軍火啲地方，啲路已經俾佢切斷晒㗎啦。先炸咗啲路，呢啲嘢咪運唔到出嚟咯。啲門口啊俾佢炸晒㗎啦。咁咧佢咧就跟住咧就冇啦，你又運唔到出嚟。跟住佢揾啲重型嘅炸彈啊，轉地彈一路咁打落嚟，直情揾啲 B-52啊大飛機啊。阿 Trump 可能講啲大型嘢就係咁嘅意思啊。佢即係嗰啲大炸彈，嗰啲唔知即係五百公斤啊一隻咁樣樣，係咁懟落嚟，咁就一路就炸晒你所有剩翻嘅武器工廠嗰啲就差唔多噶啦。咁而家話做導彈咧都唔多噶啦，剩翻500度啦。咁跟住無人機佢嘅炸彈咁炸多一個禮拜，乜都炸晒啦。咁跟住咧，我估咧佢會放翻啲人出嚟，放翻啲市民出嚟啊！放翻市民出嚟咧，跟住啲市民咧可能咧佢哋會推薦啲人出嚟嘅。推薦啲人出嚟，而家咧根本啲人唔敢聚會啊，完全唔敢開會。啲政府裏邊冇人開會嘅，開會咪即係送死，冇人咁嘅。而家就係呢個過程，我理解落嚟我聽咗好多電台，我理解落嚟，而家就係咁嘅情況，根本冇頭，冇邊個頭，邊個願意做頭嗰條友咪送死。咁呢個咩巴勒維嗰邊又冇翻到去喎，仲喺美國佢未喎。翻得住，因為咧特朗普同埋美國即係盧比奧佢哋都要度緊，究竟仲會唔會喺伊朗有潛伏嘅一啲暗藏一啲咁嘅機關即係仲未曾放出嚟，咁擔心佢哋整蠱做怪就現在都唔巴列維嗰個問題咧，可能都係要睇下有啲咩人出嚟。你而家庫爾德，特朗普都講咗啦。我哋唔係我哋支持庫爾德啊，不過我哋覺得佢哋去攻呢一個神棍政權嘅部隊，呢個好啊，都係解救伊朗人民噶嘛。但係庫爾德係唔係能夠即係幫手打天下，然後就由自己真正嗰啲波斯人去執掌政權？將來如果真係神棍政權冧咗，庫爾德係咩位置？呢個就好有爭議㗎，好有爭議㗎。庫爾德咧就翻庫爾德同個革命乜嘢各革命衛隊有仇嘅，咁佢哋一定咩嘅，同咩都有仇。咁等佢哋殺一輪先啦，嗰啲同美國冇關係啦，嗰啲係佢哋自己私仇嘅問題，同以色列又冇關係。咁佢入到去咪等佢殺一輪先咯，即係話等佢亂一輪先啦，亂多2個月至搞啦。美國同以色列就喺度睇嘅咋，佢話明唔落場嘅。淨係喺空中睇㗎咋。
即係呢個局面，即係相當之罕見啊！即係搞到我冇乜所謂，成個又唔係你美國唔死人得㗎啦，美國唔死人，以色列唔死人，等你班友咪自己咯，你自己搞掂佢啦。呢啲局唔係美國造成，亦唔係以色列造成㗎嘛。你呢啲發生咗呢啲嘢，你自己搞翻掂佢，即係冇得救啊！呢單嘢就係一件咁嘅事。咁呢個而家就發生緊，咁卒之呢啲嘢仲要死好多人。嗱，我係睇到有個分析講咧，伊朗就用一啲好廉價嘅無人機，就猛放，可以放煙花咁放去鄰近國家，就要消耗美軍嗰啲貴價嘅攔截無人機嗰啲炸彈，即係佢用嗰啲幾萬蚊，或者係十零萬，或者係就算幾十萬，到美國咧可能出到動輒都過百萬甚至上千萬嗰啲咁樣嘅炸彈，即係話，即係用一啲用蚊型嘅無人機就引咗你啲貴重嘅千萬元級嗰啲攔截或者係嗰啲武器咧炸彈咧，就消耗你睇下邊個消耗得最快，咁到後尾咧就打持久戰啦，夠捱得耐嗰個就贏，即係有咁嘅講法話伊朗出呢啲咁樣嘅屎招唔係唔係啊，呢個叫游唔係唔係擊招啊。呢個經濟呢條數咧就啱嘅，佢揾啲平嘅嘢換你啲貴嘅引嘢，啲貴嘢尤其是係揾啲無人機打，譬如以色列啊，以色列你嗰啲反導彈，你反導彈反無人機嗰啲好貴噶嘛，可能起碼幾十萬一支，你呢度係幾萬幾千蚊一支，咁所以咧而家咧阿澤連斯基咧烏克蘭澤連斯基就嚟啦，澤連斯基話我有啲好平嘅。我有啲無人機專門係對付啊，因為佢有經驗喎。俄係羅斯又係同樣咁樣嚟炸佢啊嘛。佢咧係就係開始大量生產咗好多廉價無人機，講緊$2000一架嘅啫。咁就係專門係對付你嘅，完全有效，因為佢已經有晒經驗㗎啦，做得好緊要。咁佢今次咧就係話要賣俾美國，賣俾佢哋。今次就嚟到啊，首先已經講晒㗎啦。但係呢啲嘢咧，即係發生嘅嘢，即係根本就實際，即係冇乜影響大局嘅。邊隻貴啲，邊隻平啲咧？烏克蘭根本生產無人機嗰啲用晒咪冇咯，係咁多嘢啦，用晒就冇。而且佢唔係集中一個地方，佢根本就你每一個站有幾多，每一個發射地有幾多隻，發完就冇。而喺中心嗰度咧，美國就控制你啦。嗰度要炸你啦，要揾大力炸你。但係你每一個地方原本擺咗幾多存貨嗰啲，咪俾你用晒咯。呢啲就係清，而家就係掃，就叫做咩埋尾埋尾嘅問題。掃蕩戰，掃蕩同埋埋尾根本就結束緊，因為冇乜嘢好打，冇乜正式話可以話咩兩邊有對峙，冇呢樣已經冇咗呢個嘢，冇發生過，由頭到尾都冇對峙過，一開始就散咗啦，所以咧就好頭痛呢件嘢。因為我哋好似講評述，佢都唔知講乜嘢好，或者即係等於。咁咪就即係等於一開波咁，呢個隊長乜已經冇咗啦，咁其他打仗只不過揾唔到人投降咁解啫喎。如果揾到人投降，已經係認輸啦，我唔玩啦。而家就實際一件咁嘅情形。你話冇人認頭認輸，咁仲有個總統㗎，點解唔可以揾個總統出嚟認頭咧？伊朗有總統嘅喎，未死嘅喎。一個人又點講咧？我就唔係好明。我估內閣嗰啲冇晒㗎啦，全部乜都冇晒㗎啦。點講咧？即係嗰啲空成我睇唔出呢場仗點打。我估阿 Trump 都講咗，佢話我哋行得太快啊，行得太快，冇諗住咁樣㗎嘛，諗住起碼4個禮拜㗎嘛，即係今日行到嘅，起碼行四個禮拜，佢行咗1個禮拜就行完咗啦。實際就一件咁嘅事。佢咁即係話諗住所謂打4個禮拜嗰啲係一個偽論述嚟嘅喎，冇可能打4個禮拜嘅咁樣。唔係㗎，原本打4個禮拜，如果冇斬首呢件事，咪梗係要你斬首都要斬4個禮拜。原本話，咁呢個係正常嘅。嗱，而家你要行翻轉頭啊，你睇翻轉頭，真係斬首呢件嘢，冇諗住開頭1分鐘就搞掂啊，冇諗到㗎嘛。咁諗住一個一個死，冇諗住40個人、48個人一齊就一鑊熟㗎嘛，冇諗住咁嘅。呢啲機會真係好難講啊。咁你咪有冇理由唔揸住呢啲機會，唔揸住呢啲機會㗎嘛？
咁呢個變咗成個管理層冇鬼咗，都唔知點辦。而家就現在嗰個局面咧就變咗，美國而家反而要等待有伊朗嘅人、伊朗嘅一啲即係高人也好、有識之士也好，快啲出嚟揸翻個舵。但出嚟係呢啲係應酬啊，屬於，應酬。但係呢啲民間嘅人士又唔係呢啲叫做什葉派，又唔係啲宗教領袖。因為你一牽涉到宗教咧，就美國就一定係 no no no。嗱，你又係啦要搞民間人士，而家民間人士咧又叫唔好出嚟，一出嚟咧，因為而家仲喺度周圍喺度清剿緊，喺度即係連山體入邊嗰啲庫存嗰啲武器啊、導彈啊，都要轉地彈，即係引爆佢啊！因為佢係好多匿喺山體入邊啊，就等住出擊嘅。咁啊，現在咧，美國同以色列已經佈好晒個局，你一射一枚導彈，嗰啲最熱嘅紅外線好快就發現，即跟住就會刻就反通知，擊你啦。係啦， 1分鐘都唔使就即刻就反擊你，就根本就毀滅咗你，毀滅咗你嗰個射炮嗰部車又好，乜嘢都好。所以你根本就冇乜嘢發生。佢射都夠膽㗎啦，知道射出去咧就即刻人哋回擊㗎啦。佢全部係有晒呢啲，而家用咩？就算唔用 AI 啊，都已經好，美國有晒辦法回擊嘅。嗯，嗰個局面即係比美國估計得快咁多時，就出現咗即係而家傳咧就話中共咧就同伊朗談判就話你唔好搞震嗰個霍爾木茲海峽，你唔好阻住阿叔啲油啊，要喺嗰度。咁而家呢個就為自己嘅利益啦，即係個油源啊，因為而家中國的確而家已經決定，大家睇到新聞，已經禁止嗰啲石油再運送出去啊，唔准因為出口，唔係啦，准唔自己都唔准由中夠用啊，國出口。係啦。咁即係委內瑞拉嗰個效應已經發生咗，而家再加埋伊朗呢個潛在嘅效應又嚟緊，即係後尾都係即係2個月，計埋而家3月開始第一個禮拜，咁啊中共咧真係非常之責使，咁啊叫伊朗喂，你唔好搞嗰個霍爾木茲海峽啊，嗰個位置你要放啲油輪，而家就伊朗的確凡係掛翻中國旗就放嚇，咁啊！但係你琴日同我講， Victor，你邊個放啊？30幾架戰艦啊，原本話10架11架，跟住乜？而家最後嘅數字出咗嚟啦，30幾架連埋佢嘅潛水艇，全部散晒。你叫佢放乜嘢？即係你成日都諗住佢仲存在嘅，但係實際佢就已經不存在，成個海軍已經不存在㗎啦嘛。放咩啫？我都唔係好明白。你明唔明啊？你成日都諗住政府仲存在嘅，仲有人傾嘅，有個對象，冇咗個對象啊！你話中國同邊個講？都唔知同邊個講。就係成個海咁喎。軍冇咗，海軍總部都冇咗，海軍總部都冇咗，跟住所有佢嘅戰艦全部清光，一個都冇。咁你叫放咩？你根本冇唔到嘅話，而家美國已經俾嗰啲船行緊嘅，我喺衛星嗰度睇到啲船行緊，好正常。咁美國咧就幫佢保護航道，就同佢買埋保險，乜嘢問題都冇晒。無政府下一個咧就可能會出現咗恐怖組織，一啲散兵游勇咧就會即係自己自發攻嚇，呢個就係失控嘅局面。咁啊變咗以前就話喺敘利亞有 ISIS 啊，而家伊朗嗰啲咁嘅革命衛隊啊，呢啲咩巴斯基民兵，分分鐘就變咗伊朗生成咗一個即係新式嘅即係國內嘅恐怖分子，向美國或者向西方嘅物業目標即係射擊。喂，呢樣嘢啊，亦都係算失控嘅，因為已經蛇無頭啦。當下邊嗰啲人嗱，你頑抗啦。你你嗱，你俾我估一次啊！嗯你俾我估一次，集體投降，集體投降，只有咁樣樣，即係蛇無頭不行啊嘛。嗯，而家變咗全部都散嘅，咁啊一開始投降咧就集體投降，全體集體投降，呢個係比較係合理嘅情況。集我睇唔出體投降有啲乜嘢，就話佢哋要求生。冇人戇居居去送死嘅，冇人戇居居去送死嘅。到而家咧，你再搞嘅，你再去話又話要打同美國打嗰啲咧，即係冇理由送死嘅，個個都
嗰啲有好錫命嘅中東啊，嗰啲咁嘅人真係冇人揾唔到人愛國嘅，邊度有全世界邊度有愛國？如果愛自己生命係有，嗯，我真係咁睇到嗱，我下一步唔使好耐㗎，差唔多一個禮拜內集體投降，你講得冇啱啊！冇第二條路啊，諗唔到第二條路。你講得啱啊！連《紐約時報》都話，而家伊朗咧係變咗係獨孤求敗，獨孤求敗啊！冇真正盟友之下對伊朗贏，今次係一場孤獨嘅戰爭，周圍鄰國個個都反佢台啊！嚇唔好話就係我啲咩遜我都尼派。未見過啲咁嘅嘢，未見過啲失敗到咁嘅情況啊！真係失敗。嗱，《紐約時報》喺3月5號報導啊，啲專家話咧，伊朗當嗯前嘅處境其實係佢自己外交政策長期形成嘅惡果。德黑蘭呢一方面避免同其他國家作出正式嘅安全承諾，就將資源咧就投入去同佢基於宗教動員對美國同以色列抱有敵意嘅民兵組織，例如哈馬斯，例如真主黨，例如胡塞武裝，周圍樹敵，周圍整埋啲咁嘅流羅，整埋啲爛仔，整埋啲恐怖組織。咁而家你又得罪全世界，現在你俾人揼，俾美國同以色列揼，全世界軍事最強嘅兩個國家揼，其他國家咧本來都想唔出聲啊，點知咧你嗰啲飛彈、你啲導彈又射埋人哋連呢啲阿聯酋都冇美國空軍冇美國基地嘅，你都射埋，真係。即係佢哋變咗唔跟住美國去揼你咧，就第時美國去執翻正嗰時咧，呢啲國家就大鑊啦。哇！點解當時你唔幫手反伊朗啊？咁而家伊朗變咗係獨孤求敗咁啊！似唔似中共啊，Victor？似唔似中共啊？啊差唔多就係咁嘅料嚟嘅，一模一樣啊！都係送死我哋又睇唔明嘅，但係兩個都喺度送緊死。中國人而家講一個朋友俾我，一個朋友都冇啊，連佢個軸心嘅人都冇埋。有，佢個朋友咪就係普京咯，表面上啦。唔係啊，普京絕對唔係朋友啊，反到出面噶啦，反到出面噶啦。實際我話俾你聽，朋友我哋出賣噶咯喎。唔係佢中國同俄羅斯嘅關係啊，絕對好差嘅，不嬲都好差嘅。一做生意就嗌交，全靠阿習近平就自作多情攬住阿普京，乜嘢都話 OK，你要乜我就俾乜。你揾個下邊啲官員啊，就啲共產黨官員啊，一啲都唔親蘇㗎，去到傾親生意咧，傾到都傾唔成嘅。卒之咧，乜嘢都要習近平出嚟拍板嘅，成日都係咁樣嘅，永遠都傾唔成。嗰班有爭啲蘇，即係中國人咧，因為成日覺得咧，你成日你又恰我哋中國攞走咗中國咁多地，次次佢都佔到大便宜嘅，所以嗰班官員咧，反而呢樣嘢咧就好愛國嘅，真係好愛國嘅喎。同蘇聯同俄羅斯人過唔去，真係過唔去，所以冇呢個關係非常之靠唔住，就係真係阿習近平一廂情願嘅，係嗰陣時一路話習近平係成日都諗住佢習近平咧有呢個雄心啊，一帶一路啊嘛有呢個雄心，咁阿普京有呢個雄心，係呢兩個人因為中歐帝國啊嘛，你講過係嘛？係啦，所以兩個咧就喺度一種聯盟。咁呢種聯盟咧就暫時咧就好多矛盾咧就可以暫時唔理，但係咧到咗而家冇得聯盟啦，差唔多完㗎啦呢單嘢，今年就肯定完㗎啦。呢個就冇㗎啦，冇人冇啊，真係一個朋友都冇，真係慘。咁啊金仔又係喎，金仔又係一有機會咧即刻就靠去美國，我同你建交啦呢樣嗰樣，同即係喺度搏同阿Trump傾偈。而家已經金姐講到明，願意同特朗普見面啦，再見面啦。係啊，你話呢啲點樣叫朋友咧？已經即係都未講嘢，好明你共產黨嗱，我話阿 Victor 共產黨啊，共產黨喺中共啊裏邊嗰啲人日日都喺度鬥爭係咩？鬥爭即係嗌交啊嘛，冇和氣嘅呢樣嘢，我哋和氣生財。佢唔係㗎，佢要鬥又鬥低你，咁唔係利益啊 Victor 你講錯咗啊，權利啊，權力啊。佢鬥咧就係鬥低你，佢就有權，有權之下乜嘢都有錢啊嗰啲就唔係問題啦，就一定要鬥，不斷要鬥。你睇睇而家，你睇習近平上場，以為佢掂晒啦，佢又要鬥喎，
一路日日都喺度鬥喎嚇，以為連任咗啦，乜都掂咗，又鬥，又話要殺呢個殺嗰個，即咁樣喎。佢就係呢個係佢嘅哲學嚟嘅啊！鬥爭鬥爭鬥爭，你睇睇馬列主嗱，以前義嘅思想就係不斷革不命、斷鬥爭啊嘛，你睇不斷鬥爭。蘇聯都係啊，蘇聯鬥到落尾都喺度鬥噶，啊鬥到散晒都喺度鬥，就係咁嘅嘢嚟嘅。即係呢個真係你講俾人聽都唔信啊！但係講理論嗰陣時，大家即係初初入黨嗰陣時咧，後生嗰陣時唔知噶嘛，入咗去之後咧，成世實喺度鬥，鬥到嚟咧退唔到黨噶喎，即係喺黑社會裏邊，你話即係黑社會可以大家可以斯斯文文嘅，不可能噶嘛，係嘛？黑社會你梗係要打噶，動不動要打噶嘛，攞唔攞要攞架撐出嚟噶嘛？咁你話係啊，我唔搶地盤啊嘛。係啦，你唔你地盤就係權啊嘛，地盤就係權啊嘛，咪佢哋一樣啫嘛。佢譬如我呢個工業石油嗰度由我嚟負責，哇！如果石油我負責大把水佬啦嘛，即係佢銀行我又負責，呢個通訊我又負責，即係大家搶緊呢啲權咧，就係等於搶地盤一模一樣。你諗下幾肥啊？嗰啲職位啊，石油喎由你負責喎，通訊由你負責喎，哇肥到成村人都贏晒噶嘛！嗱，我哋翻去由西亞去到東亞，阿習近平今次喺伊朗呢盤棋咧，就唔係爛尾嘅，輸到眼淡淡，即係嗰啲千億嘅投資簽到咩25年咧戰略合作協議，而家就付諸兩河流域啊，伊朗嘅兩河流域啊，全部都打水漂啊，用大陸嘅術語。咁點辦咧？呢個習近平而家國內自己周點啊？身蟻，佢唔需要交代嘅喎，佢唔見咗幾多錢啊？佢啲爛尾嘢唔見咗幾多錢啊？你淨係問我帝國講得太遠，我哋講唔到啊。香港啊，佢搞咗國安法之後，香港唔見咗幾多錢？佢有冇話佢負責嘅？有冇人追究佢嘅？冇啊嘛。共產黨呢個制度就係咁樣樣噶嘛。啊，你香港知唔知幾大鑊啊？大鑊到飛起噶嘛。咁咪失信咧？失信咧喺國際嗰度失信，而家根本上係大中共啊，已經冇晒信用啦，全世界真係冇信用啦。咁點辦啊？成個國家去搞成咁樣，係全部係佢搞嘅。你話咧啊，由胡溫做到最後嗰日冇問題㗎，大家對中國嘅信用冇問題㗎，都仲話去投資㗎，個個都仲話去投資㗎，冇問題㗎。而家仲有冇人講？一個都冇，可以走嘅全部走晒。咁你話呢個損失邊個負責？咪就係佢一個人咯。但係冇人追究啊！我哋睇，我哋清清楚楚。原本我嗰個2012年嗰陣時，嗰個嗰個勢啊，嗰個勢頭啊，我哋去到美國啊，我話要反共嗰啲人笑我，咩反共啊？我哋佢哋都個諗住去賺錢啊，去中國賺錢嘅。我哋話我去到美國話反共，冇零頭行，嗰啲人行開啦，費事同我講啊，以為我發夢啦。佢當時係盛世啊，真係佢喺度真吹緊。係盛世，我話俾你聽，我嗰次喺中國大使館喺華盛頓中國大使館示威啊，咁咧示威我演講啊，咁我演講完咧有個啱啱退咗休嘅國務院嘅高官嚟嘅Horowitz 嗰個人好出名嘅同你過嚟同我傾，佢話你個目標係咩？我話滅共啊，佢即刻行開，冇人睇，即刻行開。即係你有發開口夢啊，當你即係話我黐線嘅，即係我黐線，真係咁，成個美國都係咁。我講親嘅嘢咧，咁我由頭到尾唔冇變噶，你知道啦。我作為出道以來啊，5年前出道以嚟到而家咧，就係一成不變嘅。所有我立場係嘛，就係滅共係嘛，滅共跟住光復香港係呢兩句嘢嘅啫。講到佢哋聽咗搖搖頭，即係覺得我冇可能。即係佢哋唔明白嗰個共產黨裏邊啊，你唔搞佢，佢自己都搞散佢。你睇睇嗱，我話嗱，你睇改革開放就話救咗佢，但係你一路到改革開放嗰陣時，嗰陣已經俾毛澤東喺裏邊搞到日日鬥爭，日日鬥爭，鬥到冇得鬥，冇錢鬥啦已經。當佢嗰陣時阿毛澤東死嗰日已經係一窮二白啊！我嗰陣時就開始入去啦。
佢死咗之後咧，就第二年咧就葉劍英咧就招咗香港啲人又去做開廠啦。我係第一個入去嘅，真係嚇死我，未見過咁窮啊！真係就係毛澤東做嘅嘢。咁而家習近平好彩咧，而家大陸仲係有啲底，仲有啲底係嘛？嗰陣時前過去嗰20-30年賺落有啲底，但係哇！但係你諗我消耗啊，耗得幾犀利啊！成個真係犀利，你即係唔係你計消耗，正你用詞不當，係用咩字敗啊？敗家，敗家。敗家。你諗下樓市喎，成個中國樓市唔見咗成60%喎。咁呢筆數你好容易計嘅啫嘛，樓市值幾多錢？跌咗減60%，就係而家就係咁而家剩翻嗰啲嘢冇人買喎，根本。咁你呢個樓市啦，仲有其他嗰啲講唔清啦。樓市個影響好大噶嘛，樓市呢個影響每一樣嘢，屋企每一樣嘢就係一個大工業嚟嘅，但係全部散晒。冇啊！習近平呢個紅色朝代啊，呢個紅朝嘅崇禎帝呢個名號，佢當之無愧，佢將會即係帶住呢個名號去見馬克思嘅啦。呢個我哋想阻都阻唔到。長遠嚟講咧，絕對係好事嚟嘅。佢咧即係搞禍咗，佢好似加速師係啱嘅。加速師即係你拆散咗共產黨，實際你就幫咗共產黨毀滅咗共產黨啊！嗱，呢個中文用得啱啦，毀滅呢兩個字用得啱啦，係經佢一手毀滅嘅。毀滅咗共產黨，咁啊好事啦。將來咧可能因為佢毀滅咗共產黨咧，就可能將來中國有自由。但係即係而家諗翻幾個禮拜之後，特朗普見習近平，習近平仲可以講啲乜嘢咧？而家有傳出話可能習近平同特朗普呢次會面可能會臨時取消。喂，呢啲係咪真係驚佢唔死咧？係喺度唱衰佢咧？我覺得係大陸嗰邊傳出嚟嘅，實際又係好難開嘅。呢個會真係好難開。佢講乜嘢應承乜嘢咧？真係好即係都唔知點 deliver 係嘛？都唔知點，真係唔知點。我好難做啊！你叫我做佢都做唔掂，真係難，好難做。我睇唔到成件。你睇今次嘅兩會傳出嚟，個氣氛好差。即係個氣氛。以前咧開兩會，大家好開心嘅，飲食，大家好開心，好多嘢講嘅。而家個個咧又唔准哭喪咁啊嘛，哭喪又唔准成日住埋一齊喎，唔准成日傾偈喎，唔准咁樣，即係驚你傾偈啊，就驚你做飯。仲衰過小學嘅課室規矩。係即係你而家即係大家都知道唔掂噶啦。咁你諗下，你估我哋知道張又俠，佢哋唔知啊？佢哋仲清楚啦。係嘛？唔見咗咁多上將喎，啲上將差唔多清晒，冇晒上將咁滯。佢邊度咁樣啊？無辜辜咁樣啊？即係你即係知道你上面鬥到嚟啫，鬥到連軍隊都鬥埋，鬥晒，鬥唔使敵人啊！你做埋敵人啦，真係唔使敵人。邊日打仗打到所有上將都冇，未打仗就死晒。邊即係你真係唔使敵人啦。佢係最好嘅敵人啦，習近平。但今次伊朗咁樣嘅當冧嘅局面咧，呢個伊斯蘭共和國即係叫做神軍政權，即係兩嘢就俾美爾就掃到落花流水。其實亦都向全世界間接證明中國係紙老虎嚟嘅，因為你啲防空系統、你啲武器，即係呢個紙老虎同埋呢個係吹大嘅。你結盟噶嘛？呢個國家軸心嘅，你結盟噶嘛？喐都唔喐，唔幫拖乜嘢行動都冇。即係你同佢結盟咧，即係玩完零幫拖啊！零幫拖。咁你話啦，你話佢又知，中共都知道今次咧，你以後邊個同你結盟啊？又話以前佢同邊個又話戰略伙伴乜，全部都係假嘅。人哋真係急起上嚟咧，佢就冇出現嘅。委內瑞拉又唔出現。伊朗又唔出現，咁就好唔掂噶啦嘛？呢個證明佢唔掂啊！如果佢自己掂嘅話咧，佢係應該係唔係都要 show 下嘅，show 下嗰啲咩？乜都冇 show 喎，乜都冇喎。唔係 show muscle，係 show 乜都冇。
所以乜都冇，真係乜都冇，我都未見過啲咁嘅嘢。咁邊個喺仲同你做？二月中嗰陣時咧，唔係話伊朗、俄羅斯同中共喺波斯灣搞演習嘅，但係到時要好晒，大家喺個海嗰度集齊，到後尾中共嘅戰艦係 no show 啊！你記得呢件事啊？係啊，唔係好大問題。唔出話俾你現啦。今次啊，係好多時佢可以出手幫一幫伊朗嘅，一啲都冇幫。嗱，你淨係見到咧，伊朗演習員喺印度讓演習員翻屋企啊，冇人保護喎，係咁俾美國就炸沉一隻最好佢嗰隻驅逐艦就俾美國炸咗啦。所以哇！死基百幾本上人啊！係咯，所以基本上你話佢嘅盟友啊，做佢盟友就慘啦，完全冇嘢到啊！佢而家自己顧自己啊，真係自己顧自己。我睇佢走中國，佢而家呢個政策已經落咗嚟啦，唔好理啊，當冇發生過由得佢自己搞掂。哇！好令人心寒喎！仲話真係邪我兄弟。你見過咁嘅盟友未啊？又話成個軸心噶嘛？唯一咧就係俄羅斯就多啲嘢睇下佢真係做咗，其他真係而家冇。因為波嗰陣時咧，佢仲有啲國力嘅，而家嘅國力已經弱到咧幫唔到人啦。嗰陣時有啲國力嘅，即係嗰陣時啱啱2012年係咪個冬季奧運嗰陣時咧，個國力仲係好相當強。唔係2022年嗰次係北京冬奧嗯，咁就2008年就係北京二嘅夏季零二二年，奧運係嚇，係咁係冬又奧嗰陣時，佢同阿普京嗰陣時達成協議噶嘛。係啊。原來呢啲所謂協議也好，咩戰略伙伴合作，冚唪唥都係紙上文章，講就天下無敵，要你幫拖咧就阿叔好唔得閒，咪住啊，我有事要辦啊，急急嘅行開。我睇阿咁得嘅 Trump 今次去丐幫。到咧，阿 Trump 今次去到咧，乜都應承噶啦，唔使講噶啦。你諗下，你嗰個石油最大，你個能源俾人控制咗啊嘛。能源俾人控制，你有咩好講啊？其他嘢都唔使講咯。最緊要嗰樣嘢，冇能源架車喺度唔喐噶嘛。呢樣嘢好大件事啦。我睇今次去到咧，所以佢即刻就公佈啦。中國呢邊公佈啦，唔准出口啦，所有原油嗰啲嘢同石油有關嗰啲嘢唔准出口。因為自己都唔夠用啊嘛，係啊係啊，同埋去飛去台灣嗰啲騷擾嗰啲解放軍戰機，停晒係嘛？啲飛機都停晒係嘛？即刻收皮啊，因為冇梗係油。啦，用好多油噶，使好多油噶。唔係而家根本就係成個政策，所以我就係話，到底係咪習近平話事都出成問題？仲有今次兩會咧，好少見，習近平被影到坐喺台下喎。係啊係啊係啊，我睇到係。張氏特登將佢前排第一排最顯眼嘅位置揾佢突出嚟，即係咪講終於輪到你要下台啦？唔好再坐唔係即係台上嘅 C 位啦，唔容許佢哋高高在上啊！呢個安係嘛？排就唔俾，唔容許佢哋高高在上，成個喺度變緊啊！大陸變得好緊要，即係成個氣氛就變得好緊要，唔掂噶啦就係又係睇下有啲咩發生啦。咁呢邊冇晒啦，喺外國普京嗰度，唔係呢排普京好弱啊！嗰個嗰個烏克蘭開始成熟啊！武器打仗用兵，而家反而咧，佢係走咗好多人，逃兵逃咗好多人，但係而家兵冇乜用嘅咋？你睇下今次喺伊朗幾時聽過士兵啊？兵完全冇用嘅，陸軍冇用嘅，完全唔起作用嘅。而家空軍、打仗海軍。而家打仗咧，全部都係講無人機導彈呢啲咁嘅嘢嘅，啲咁嘅士兵步兵嗰啲全部冇用嘅。所以你要嗰啲士兵少啲都冇乜所謂，最緊要有啲人懂得點樣操縱撳掣嘅呢啲字係主題。我已經脫離晒80幾年前嘅第二次世界大戰嗰啲大兵團坦克大會戰同埋陸上大家咧就係即係濱海戰術即係鬥多人一擁而上，然後就就懟冧你嘅城牆，然後就湧入去。
已經唔係搞呢啲啊，而家全部都無人機、機械兵、機械狗，全部嗰啲先行啊！啊，係啊，天空發聲行先，下面嗰啲就靜英英，然後跟住便連不能咧就係嗰啲據點就被炸，啊嗰啲兵唔使出現嘅，所以陸咁啊軍基本上你睇下嗱，今次兩場仗咧，同啲士兵好似冇關係咁樣樣喎，成件事真係好似打都完全冇。電子遊戲咁嘅，你有冇留意？而家係啦，而家就係全部都嗱，我記得我呢件嘢講翻起嘅，真係我2年前喺台灣嗯台灣咧就接到好多訂單，關於無人機嘅嘢，同埋關於 AI 嘅嘢。嗰陣時佢哋已經話俾我聽啦，佢嗰陣時啱啱係佢哋話咧，佢話你睇住納塔1號又去揾阿 Trump 咯，講親嘅嘢全部都係斬首嘢嚟嘅。而家嘅戰爭就係靠斬首。呢個就係真係嘅，你睇睇嗱，以色列你睇以色列對付珍珠黨同埋對付哈馬斯殺得幾緊要啊！出一個就殺一個，出一個就殺一個，全部靠乜嘢啊？就係靠佢嗰啲 AI 嘅智能啊！佢同我話，佢哋台灣同我話，嗰啲 AI 計準咗幾時喺邊度出現，全部計準晒嘅，到時一出現就嘣一聲就冇咗㗎啦。全部用 AI，費事用人，人都話有時有錯誤啊！佢攞佢所有嘅行動同埋佢嘅隨從，同埋佢嘅汽車，同埋佢嘅家人，所有行動輸咗入去 AI 嗰度。AI 話幾時幾日邊度喺酒會喺邊度，咁你嗰度讀數瓜佢就得噶啦。真係咁樣諗啊！而家原來就一件咁嘅事連嗰個決策時間地點嗰啲全部同你 AI 計出嚟嘅，遠遠超過我哋人預測嘅。呢下嘢犀利啊嘛！咁你殺咗個頭，仲有咩打仗？有乜好打啫？即係我哋等於我出棋咁，都將軍啦，做乜好打啫？做咩好將軍唔到落去啦？就冇棋係咯，啦。而唔係已經將軍啦，將軍冇棋啦。你食咗個將軍，仲有咩好打？打唔到落去啦咁呢個就係歸翻我哋，即係呢個字係真實嘅情況啊嘛，係嘛？出棋你已經嗰隻公俾人食咗，仲就冇就玩完噶咯。好啊，今次伊朗即係咁惡死能登嘅地區霸王即係遇着美國同埋以色列發起狼戾啊！即係直頭係即係要認真的起心肝嚟收拾你咁發現咧，伊朗都唔係喺度講到咁鬼惡死能登原來都係一個地區紙老虎原來後邊嗰個真嘅紙老虎中共先至係即係色厲內荏即係惡就鬥惡，打嘴巴就第一。當佢要搞防空，喺委內瑞拉到伊朗都交白卷。當佢要搞嗰啲咩導彈、咩航母殺手，哇！臨時冇火交都可能導彈喺個倉庫俾人炸咗跟住要大家要啲丐幫，大家要聯手合力抗敵。到最尾伊朗發覺獨孤求敗，自己一個人喺度應戰。呢個都係21世紀奇觀。Victor，我哋有時聽佢，我哋聽外邊話，話咩？成日習近平都驚自己俾人咩，有道理㗎。如果呢個咁嘅斬首嗰陣時佢唔係話啦，嗰啲記者唔係阿 Trump 啦，如果中共進攻台灣點辦啦？我去炸北京，意思就係炸嗰個意思咧，實際就係同你斬首實際就係斬首，即係而家睇最近咧，你得閒咧，即係我哋抄翻啲資料淨係喺哈馬斯同埋珍珠黨斬咗幾多手今次珍珠黨啦，前日又斬咗一個咯前日又斬咗一個咯你睇唔睇到即係我哋即係我即係睇到原來斬首至係正式打仗嚟嘅，而家全部打咗斬首，咁即係話對付你中共又好，對付你普京又好，係斬首為主呢套嘢咧係以色列發明嘅，真係好嘢，真係好嘢佢開始炸 BB 機嗰度開始噶嘛。你話係咪嗱，呢啲就係聰明嘢，呢啲全部都係斬首嘢，由 BB 機開始，跟住 ceremony 嗰個咩唔係嗰個伊朗嗰個斬首嗰個聖城女教頭蘇萊曼尼ceremony 佢哋話咧。嗰陣時美國炸佢咧，嗰個資料係由以色列嗰邊過嚟嘅，
穆薩比資料就係美國負責斬首嘅。嗱，你睇係唔睇到啊？過去嗰咁多年啊，斬首變咗係一個係差唔多一定係呢條路啊，所以咧對付中共啊係有道理嘅。我覺得台灣已經同我講咗，我聽咗好似話係唔係㗎？我就冇入腦啊！我聽咗冇入腦，但我而家諗下，見到咁鬼多斬首啊，由馬杜羅都係斬首啫嘛，佢放佢一條命啫嘛，事實一刀就掃翻佢，一路斬首，所有而家啲軍事行動全部都係斬首嚟嘅喎。呢個斬首住係定係叫做咩啊？係主流啊！嗰啲咩真係要喺地下打嗰啲咩常規戰爭嗰啲根本就講冇需要啊，講都唔需要講，費事死咁多人啊！你咁中意打，你咪斬咗個頭咪得咯，其他嗰啲做咩損耗嗰啲普通人咧，士兵都唔關佢事，根本就係、你睇唔睇到啊？我睇，所以我話咩啫？台灣又好，中共對付台灣又好，阿賴清德又係會又係分分鐘會用斬首呢招。咁咧，美國對付翻北京又係會用斬首嗰招。而家咧，我哋諗乜嘢咧？要用斬首啊！如果唔係，唔好用以前嗰啲又有幾多架、幾多隻導彈、幾多乜乜乜嗰啲冇用噶啦。就係、你夠唔夠由 AI 又好乜乜嚟斬首，呢、個就係主題。所以琴日前日咪傳出嚟咯，話北京要求拆所有嗰啲鏡頭咯，全中國要拆鏡頭。咁呢個就同斬首有關嘅㗎嘛。你俾人冇錯，知道你嘅行蹤啊嘛。人哋喺後門入咗嚟，知道你嘅行蹤，你咪分分鐘俾人斬首。即係叫做你喺你個對家眼入邊咧係裸奔啊！唉，你根本就係呢啲全部一絲不掛嘅，人哋知道你係乜嘢嘅，冇錯，咁咪就咁咪做低你咯，係咪？咁做使乜嘥咁多兵力啊？又錢啊，又軍火啊，又跟住啲飛，又有航空母艦，又有核潛艇，全部多餘嘅，斬咗手冇啦，完咗咯。呢個慳水慳力喎，真係。我而家開始諗下，真係成個變咗，成個世界都所謂戰爭啊，變得好緊要啊。而且咁樣傷及無辜平民嘅機率同係啊，數字都會大降。好事嚟嘅，大家都好事。嗰啲根本唔關啲士兵事，又唔關啲人民事噶嘛。你兩條頭咁憎嘅，咪自己大家你斬我手，我斬你手咯，係嘛？睇下邊個斬手斬得叻咯。你唔會影響到啲唔害及啲人民啊、士兵啊啲無辜噶嘛？嗰啲有就係嘥咁多錢添喎，無辜好似等咁多錢去打仗喎。你斬手又平又靚。呢個都係可能喺咩？呢即個大係美國趨勢嚟嘅，大係趨勢嚟嘅，呢個大趨勢。咁呢個斬首呢樣嘢咧，時間乜嗰啲就係 AI 嚟嘅，由 AI 嚟判斷啊，就真係犀利啊！你睇你真係真係以色列真係犀利，呢樣係好大發明，要俾個諾貝爾和平獎嘅。挪威死少好多嗰啲左人啊，Victor，你話係咪死少好多人啊？死少挪威嗰班幾多人啊？左棍，你估佢哋會賣你帳咩？佢哋即係話反以色列反美反到出汁，反到發癲嘅。即係見到特朗普，見到個特字已經揞埋眼，唔使睇落去啦。咁佢哋呢班即係北歐，尤其是挪威啊，挪威嘅統治階層啊，即係嗰班達菲人，原來都同歐盟好多阻利阻氣嗰啲政棍咧，同馬克龍佢哋咧，原來都係同一個鼻孔呼吸嘅，呢個好難搞。冇，特朗普都唔會在乎啦，呢啲咁樣嘅東西，做到實事，幫到美國偉大，好過佢自己攞獎啦。呢樣東西，同埋警惡懲奸啊，你真係人間正道是滄桑啊！咁呢個壞蛋快啲消除。咁你而家斬首嘅做法，咪同西部牛仔掹槍，邊個掹得快，射低對方，搞掂。阿 Trump 都兩次俾人謀殺啦，仲有嗰啲冇公佈嗰啲，尤其佢哋都係諗緊呢樣嘢對付阿 Trump 啊，係嘛？真係事實係咁樣樣啊！ 2020年鋸咗蘇萊曼尼之後，阿侵已經變成伊朗神棍政權嘅目標嚟眼嘅，中釘。係目標，係啊， 6年，2020年1月
做低咗蘇萊曼尼，到而家最近都仲係話揾到伊朗分佈，即係派咗喺美國嗰啲叫做 sleeper call 啊，係係嘛？係嗰啲叫做係潛伏嘅，全平時咧就部喺度係係係唔喐，一收到命令就喐手係去刺殺，又係最近又捉到幾個，咁啊即好多嘅。係特朗普其實都攞條命去教飛㗎，真係佢隨時要俾人做低嘅喎。係啊，你尤其是伊朗啊，伊朗就係要佢嘅頭，所以佢冇辦法，佢唔做低佢，人哋做低你啊。唔係佢都講咗，佢嗯今次都好坦白，我就喺佢掹出之前，我先採取行動咯。呢個係一個師佬心經嘛，唔係你鋸佢就佢鋸係你，係嘛？即係兩個戰爭狀態冇得退讓，亦都冇得客氣㗎啦。呢個同爛唔爛仔間無關，而係智慧。你要保存實力，你先至可以 MAGA。如果唔係咧，就係神棍嗰邊就得勢㗎啦。咁啊，呢個世界就邪惡當道㗎啦。咁嗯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到，即係呢個未來嘅伊朗政府咧。即係特朗普話過一過我塊眼先嚇，呢隻神棍搞到47年，你仲想再困落去冇 no way 咁有呢一個1月份委內瑞拉嘅前科，嗯特朗普喺伊朗呢單嘢一定唔會讓步一定係即係搞掂呢啲班即係伊斯蘭共和國嘅政棍神棍即係搞亂世局，亦都搞到美國咧就冇啖好食又是嗰啲咩核武咁另一方面習近平今次咧就投資西亞、投資伊朗咧就一鋪清袋，基本嘅地緣政治嘅戰略佈局玩完，係徹底，仲要輸突咗徹添啊！底玩完，徹底玩完，徹底得嗰玩完啲千幾億嗰啲美金，即係倒咗落波斯灣噶咯噃。1500億，委內瑞拉2000億，佢唔敢講啊！佢而家要大家做啲數俾人民鬧啊嘛！大佬你中國嘅教育醫療一塌糊塗啊嘛！你求其俾少1萬億啊，中國全部搞掂晒啦！呢啲就係昏君，呢啲就崇禎帝，係好勤於政事啊！但係你越係勤力咧，人民損失就越大，荷包就越受傷。邊做你做少啲邊爛尾，嘢，無為而治仲好。做親就爛尾，真係爛，冇不過講唔出有一樣唔好嚟爛啊，將中共搞爛呢樣東西唔爛得未喎？呢個我哋期待緊。中國咁今點樣次結束咧？而家真係唔知啦，真係唔識講啦。唔係，不過佢真係大功勞，佢真係好大功勞，佢貢獻好大。關於中共結束啊，睇佢貢獻好大。尤其是喺軍隊將領嗰度咧，佢喺度係咁左插右插，葵花寶典喺度自宮咁而家冇人同佢嘅打仗，我話俾你聽，根本就係散晒。佢個軍隊根本就散晒。所以美國5個大樓就好歡迎習近平呢啲對手。哇！你真係令到美國軍隊想唔偉大都唔得啦，因為你自己直情揞住啄晒你啲有把嘴用嘅人。笑啊！直情邊度咁樣管理嘅國家，人哋美國人近啲直情笑你啦！邊度有軍隊裏邊可以咁樣大開殺戒㗎？好啊，第一，因為佢係蠢；第二，佢係壞；第三，唔係蠢唔係壞咁簡單，佢係精神病領袖。精神病成日都漏咗個病字。而家個個都發現佢係精神病，呢個時候就係有道理，完全有道理。佢越係急咧，到咗呢個年紀，跟住睇到自己失敗，呢個壓力又好大。咁又呢個又懟冧呢個，又懟冧嗰個，咁全部懟冧親人嚟。我哋從來冇殺人嘅，如果殺過人嗰啲，佢哋話啲壓力好大嘅，即係嗰種無形嘅壓力啊，即係做過呢啲流血嘢嘅，好大壓力嘅。唉，呢啲虧心事，呢啲作業嘅東西，真係上天唔會放過嘅。好啦，今日我哋就睇到由伊朗變紙老虎，到中共習近平都係紙老虎之首啊！睇到即係我哋嗰個光復香港咧，都唔係一個遙遙無期
嗱，我啊，想呢度我想加一句啊，嗱，係，我做咗少少功課咧，伊朗人啊，有成啊喺出邊啊，嗱連埋第二代啊，因為佢已經40幾年啦嘛，連埋第二代咧，有成差唔多900萬人，有900萬嗯，人。我查一查咧，原來佢哋又係冇議會嘅，所以啊，好似阿 Trump 諗下啊，而家點辦咧？點樣咪？如果你有議會，咪可以派落去咯，就派。而家冇喎，成900萬人啊，900萬喺海外嘅人啊，伊朗啊，喺海外散收收，散手手。如果你有個議會咁啊，即刻嗱，你即刻翻去接管啦，係嘛？翻去佢呢度嗰班友散晒啦，你翻去接管冇嘅喎。而呢個巴勒維咧，都係佢自己幾條友喺度話事喎，都冇一個咁嘅議會嘅嘢嚟嘅。佢又散得好緊要啲，而且出嚟嗰啲全部係叻人嚟嘅，同我哋香港好似，咁咧就根本又係一盤散沙。所以呢個係問題嚟㗎，你自己唔搞咧，到時機會俾到你咧，你就冇準備，你冇一個團隊入去接管。係啊，嗯，係機會係會益嗰啲有準備嘅人嘅，冇準備係啊，嘅，咁啊，我就哋香係咁簡單，港議會其實都啱係諗唔到呢樣呢句講，東西啊，係啊，啱唔啱啊？係啊，咁啊，事實啦，繼續跟。而家就現實啦，現實都唔肯啦。嗯，係啦，你起碼都有投票，有民意基礎啊！幾多人投係票唔緊要，但係個個都有自由意志投票，呢個先至最寶貴，一人一票啊！咁啊，希望大家珍惜即係呢種即係自己去選擇自己嘅民意代表嘅方法。將來香港光復之後咧，呢個咁樣嘅即係住民自決係體現喺你嘅投票，體現喺議會度啊！咁啊，香港議會係可以話香港光復嘅歷史嘅先聲嚟嘅，希望大家唔好即係等閒視之啊！咁啊，當然我哋唔居功嘅啊，因為所有功勞都係歸於所有香港人，一切係榮耀榮光都係啱歸於香港嘅。啱，好，今日講住咁多，好多謝各位網友收看，記得幫兩個台撳個 like 然後就分享評論即係繼續支持兩個台。咁啊，下次節目再傾，多謝 Elma，多謝各位網友，再見。拜拜。